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周族嘅，好耐冇見啦。呢個其實咧，我之前未影嘅時候咧，我咪得4000幾杯啫。其實呢個已經唔係我4000幾杯嗰個號嚟噶，我嗰個號已經冇咗啦。我而家嘅嗰個號係嗰陣時217嗰個杯嗰個號嚟噶。我係得加，其實本來有1028杯噶，我降咗落嚟嘅，係啊。我巴子同莫提斯都升咗上去，而家我要發癲啦開始。喂，各位，我嘅老朋友黃昌喺隔離，黃昌同大家講聲 hello 先。而家更新個活動啊，前幾日係印之國，但係印之國完咗啦，所以而家開始緊小風。加油啊！呢隻咯，小風，係呢隻咯，係言之老婆嚟嘅。係啊，好好聽啊！佢把聲。我哋而家就開始繼續升霸子啊 ！OK， 我近排我發現咧，其實艾德加咧佢反而冇突變仲好玩啲，啲突變搞到我好亂，所以而家 OK， 我哋認真啊！我靠！對面有隻大嘢喎。你嗰邊有個我隊友喺度暴露位置。我隊友應該咁嘅。哎呀，唔小心死咗添，冇注意到。唔好意思，我認真嚟一鋪嚇，掛住同各位觀眾講嘢，有啲集中唔到注啦。我經歷一個大機揈過嚟，我死啊！而家嗰個機甲嘅嘢又搞人，佢係啊，我知啊，有啲變態。你行過去基本就死啊！佢嘅行威人係我知啊，變大範圍但係好痛，4000幾啊！一下我知啊！我靠咁埋佢哋坐緊極限。What the 隻言字都有。輸啊！呢鋪玩唔到啊！隻言字對面好勁啊！唔好意思啊！我有啲癲。睇下個地圖先。我要睇下地圖。OK 啦。玩霸子最勁。而家咧就有啲清倉啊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開啟我哋嘅大技。OK，我開認真啊嚇！冇嘢，我哋隊有隻 kit 啊！我好似係呢個地圖入面，好似係呢個地圖入面唯一一隻識玩霸子嘅，係玩啊！之前我隊友廢嘅。我撳錯掣，抵死！我早知唔應該用快速啦。而且我隊友做乜嘢啊？唔得，我隊友廢，我隊友玩單人，我哋玩單人，唔得，隊友好廢。我操！啲隊友扣我杯。What the 點玩啊？呢鋪我匿埋得嘅呢鋪。
難。小辣椒你好似打得過，除非佢有飛過。唔係，你其實大隻一飛過，好似基本唔死。你想唔想咩唔想唔想？你驚啊？我可以隔離做好大片。我知你無私呢個小辣椒。我無私阿信打唔中，隻小辣椒睇呢出應該唔識玩。我得阿信變態阿信。哇！好緊張啊個戰況。然之後想打到個死線。我哋離開呢個是非之地。我睇下呢度有冇人先。呢度應該冇人嘅一齊。但係小心咧，可能唔係我唔緊要，我個圈監測。萬一大招啊，有人過嚟咧，就一個大招出嚟就死。我做乜嘢？我做乜企咗上去啊？我傻㗎，我做乜企咗上去？我好攰啊！我好耐冇玩啊！我啱啱唔俾，我咩4日冇玩，搞到我手感唔係好好，練下手感先。有隻失場，我知。你可唔可以打得過呢隻白痴？我應該打唔過，因為我咁弱。係。你知隻安柏？唔係佢跟一代唔係代表佢唔識玩。唔係佢唔識玩，因為啲人咧佢都玩。同埋咧，佢都係11級啊嘛，11級打11級點都會不相上下，除非佢10級咯。佢10級Help！唔係佢。個巴斯姆個能量快咩意思？唔知。個屎乜㗎？我就知有隻安柏。我就先知有隻安柏。嗱，我不如喺呢度打。大亂鬥。我應該打唔過洗頭。係。除非你有2個打先。得。佢打白。唔緊要，隻嘢冇極效啊。冇極效啊嚟㗎。打隻 Lily， 你唔好講 Lily 都打唔到。佢飲咗，佢應該飲咗有啲咩？佢整翻我哋3個嚟㗎，隻 Lily 應該唔敢出去。我覺得你可能打 Lily 先，跟住我睇反應有啲危險。我應該都輸啊，玩唔到，因為嗰隻有8個人咁快，應該都玩唔到。唉，冇講錯。What the legendary？ 廢啊！黐線，廢啊啲假嘅，我中嗰個廢啊，有問題。我係有 Primo，有任務。你睇下有啲咩地圖出嚟玩 L P 啊？呢個死啊！呢個中中地，你睇下金庫房。呢個死啊！定金庫房點都唔得，呢個唔得一定死。呢個咯，或者收視亂鬥，或者係嗰個單人咯。反正我玩 L P 又唔係好勁，又唔係話好渣嗰隻。啊！好崩潰，全部都係廢嘅。我真係錢錢。唔緊要喎。應該可能到時一個大招將佢打死。
有隻蛋蛋。打先應該死嘅。打羅莎應該好似人機嚟嘅。我覺得佢應該係人機嚟嘅，嗰啲動作咧各方面都會。你講起打羅莎都算。有11級咯。唔係真係會死，冇嘢。嗱，但係你試過淺淺應該10幾個人喎，快啲收集你。嗱個淺7個啦，我10個。你梗係你俾佢打下錯下啲大技啊，唔係。OK 嚟啊！俾佢打下錯啲大技。移咗去。因為個人機局啊！耶！我第一任務。哎呀，我差幾個？我差2個攞到個傳奇寶物之星啊！我睇下有乜任務啲，我做一堆任務。揾啲多任務嘅。俾錢。錢唔係你直接按呢個掣唔就知。係啊，我知。係啊。佢係越後面越多嘅。我覺得錢有2個。你都玩錢。Another day. 我玩錢都 OK 啊。我唔知啊，好似我都阿仔，總之我都唔知。OK， 繼續。你都唔知咩？我唔知咩玩錢乜。死嘢有哪嚟？冇。奇怪，原來淺淺嘅攻擊範圍咁窄嘅，我都唔知。唔覺得咩好窄嘅？呢個應該又係人機嘅。做乜嘢啊？我打出面啊！我淺係咪 ？What the？佢好高，淺好高傷喎。你做咩唔打佢？清倉。你？What the？佢放大機 what the？應該人機嚟嘅，你而家唔放大機啊？見到我。醒我！秒殺！佢喺度炒諷人。Let's go！ 廢啊！我頭先開傳奇寶物之星已經用晒啲歐氣。癲人咩錢？有問題嘅錢。我哋繼續做任務。我大把任務。死啊！錢個任務好似係造成10萬傷害。哇！我黑。唔得，呢度有啲唔係人機。唔係money咩？好多嚟。你知唔知我其實可以秒殺紅黑？我知啊。我已經情報佢，我儲發大技先。你唔係去打咩？佢咪傻嘅喺度呢個場，呢就攻擊。抹西，我西都好痛啊！咩 ？What the hell？ 結西有問題嘅 ，what the？ 佢呢個嘢好變態。佢打隻西，佢仲有一隻怕你。哇！好痛！我追殺佢嚟嘅要。佢啲咩淺血量都幾多下。係啊，我知。竟然冇打中佢啊！頭先，我太多佢一下就贏咗。好似呢度我好似欺人太甚喎喺度。繼續。我就係攞到個傳奇寶物之星嘅球啊！
有人講話嗰日打出啲咩廢嘢？係啊，唔好同我講彈咗個廢出嚟。我想攞個傳奇英雄。我上次喺長跑寶物之星我攞到巴斯特啊，真係。係啊，你唔記得你睇咗我記得咗。誒，因為其實巴斯特而家唔係咁。有隻 Freemo 喎，應該唔識玩嘅隻 Freemo。有啲因為都係咩 Tuber 啊 2% discount， 即係2% 嘅優惠。 ？What the f？ 有冇講呢個8號咩我先？呢個要8號唔識搞。what the？ 哇，好鬼痛！唔係玩嘢，真係好痛。你覺得你呢個？我唔知啊。我承認我有啲青春，唔緊要。希望你攞到咯！希望你哋唔好快速。Go！抄轉地咗。係呢個算啦，呢個至少都好。OK 啊，呢個呢個好型啊，呢個好過冇呢個。我覺得佢個頭仲幾型。嗯。我啲中意艾德加多啲，好似 Freemo 咁樣任嘅。贏3場戰，但係都唔緊要啦。而家要嚟1600先搞，唔搞啊！而家你可能有時間嘅話，就打下牌或者先。我打排位嘅求其唔要。呢個地圖可能有啲中距離或者係一啲刺客。大家可能會死，唔緊要啊，真係可能會死。唔緊要，我哋有個轉地嗰個。呢轉地，查齒。好變態咋！頭先但係又好變態，如果你識玩。我知啊，佢嘅考慮，但係呢鋪可能會死。唔緊要。嘅，我哋比較個 pro。呢個有隻，即係行到咁鬼快。其實講真，要打算你唔識。What the hell？ What the 差啲入咗。好似我開鋪認真，等隻紅盒。你行出去呢種。我驚俾紅盒秒殺。邊可能邊可能佢一下上去幾多死錢？冇跳，我驚佢，我驚我將你打敗。嗱，佢有大技。What the hell？ 死啦！我壯烈犧牲。第一個咧，你甩咗佢哋，你衝啊 OMG！ 黐線啊！我真係做咩？我唔知佢乜都冇做，得先隻轉地係咪匿埋咗？我就話隻轉地匿埋咗，嚟啊嚟嚟嚟嚟！真係好大嘅，頂我！我行得差嘛，啲恩人到。嗱，佢極下威能，佢一定 MVP， 一轉地一定 MVP， 嚟啊，科學嘅 ，Let's go。我玩友誼賽，嗰時唔得，好清楚。極下威能，你睇下能力之先邊個勁啲？首先咧呢個咧，我想揀邊個？兩個都幾勁下。我玩呢個係咩？兜出嘅經備時間，每一次咧會縮短25，每兩秒鐘可以最多
抽屬喺嗰邊嚟啲。呢個增加傷害，呢個係回血。呢個大招衝人一，唔係呢個一定要嘅。有乜副盾都會幾苦。唔，我用錯咗，我唔係呢個，我唔玩呢個，我唔玩呢個。我玩5v5積分戰啊！其實你知唔知你可以將錢當刺客嚟玩嘅？我知啊，你知唔知其實錢咧佢喺越窄嘅地圖咧？係啊。知唔知點解？因為越爽啊！係啊，一個極限威能踩過去。我莫提斯咗啦，跟住繼續升。你幫我升莫提斯啊喂！我玩完呢鋪先。等先，我用個配件頭，我打唔過。頭先應該要等啲人咧黐到好近咧，再用大招鬼咗先。我咁樣死啊！唔係，但係如果你咁樣擺咧，真係算好難。要佢嘅可能衝更鬼快一啲。好，其實講真，你其實可以直接穿過去，一傳送啦，直接嚟嗰個嘅口啦。有冇呢個？你應該係人嘅。佢分裂嘅時候，嗰啲傷害太低。仲可以做我唔得好變態。阿克蘭西應該死啊！克蘭西佢一級嘅，證明佢真係正嘢。你知唔知佢一級傷害超低啊？600啫，係1200啫。你係超低，浪費咗個武裝配件。你知我做乜嘢啊？我而家先知道原來錢充能咁唔係錢佢個即係佢個我點講咧？佢個裝彈速度好慢，唔係好慢，精地嘅啫。佢始終比莫提斯快好多。係啦，莫提斯4秒幾。莫提斯比佢仲快啊！係怕冇專克你啊！係啊，佢射程又遠過我，有啲範圍又多啲，係咪？全部長打。係啊，唔記得開極限威人。唔緊要，1換1。你咩其實極限威人好天才。又係呢隻卡姆。唔得，佢個能力之星好變態。2% 啊！做咩做先？我死啊我！你其實唔應該玩呢個地圖，應該玩嗰啲咧。點樣玩起來咧先至叫一個？我制，等先我唔玩啊！阿雲昌，你幫我升莫提啊！你啦。我睇下個地圖。而家就俾你表演啦。咁去做其他嘢，所以咧我就幫佢玩先喎。等我先玩下足球睇下先。因為咧莫提斯唔係，因為最近咧周杰倫咧佢升咧莫提斯有啲困難，所以我就順便幫下佢，因為都係個1萬幾杯嘅。但可惜我真係一次就死咗。好彩救咗個波。唔得，打唔到。
我係傻仔。我試下如果換個配件會點？我有冇咧唔識？冇灰心。如果一次我就靠一次杯嘅話咧，我就承認我係 noob 得唔得？除非隔離嗰啲都係 pro 啊！即係如果隔離嗰啲全部咧一個兩個咧咩神話傳奇嗰啲，我靠杯我可以接受。但係嗰啲好低級嘅嗰啲咧，我係試。你唔好用呢個啊嘛！唔係因為咧，我唔知我習慣嗰個加速度嗰個，我唔習慣。搞比亞迪加。咁都俾入呢波就真係好型啊！呢波，所以其實我咧一開始我咪咧喺度傻傻。你明唔明？即係我唔係技術差，我就係咧有段時間咧發揮唔到啲嗰個叫咩咧？我波完事喺度大戰，贏咗，飛嗰度，我哋一場。同埋我發現咧，周陽個莫提斯好快咧就可以壓完，即係差一場。一個再睇，雖然我殺唔到人啊，對唔住，我有啲技術差。我先唔講住嘢先。嗱，呢波如果嗰個人有追合，我想問呢可唔可以掛？你乜從一開始啊？你唔好用呢個背影，呢個背影太廢。我想問呢可唔可以掛？呢個的確唔掛咁樣。我真係講緊事實啊嘛，我講緊事實。因為啲隊友咧，我咧喺度盡力去打個 R， 有啲隊友咧又唔打嗰個 B， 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嘅。會輸死我！啊！但係嘅線呢個又有個隊友廢喺度掛機。唔得，呢度有隊友掛機。你翻屋企換衫。你同我哋一齊去啊？你阿媽話。你去邊啊？唔係，你玩住先我哋一齊去食飯。去食飯咩？你跟住我哋啦。What the hell 逆轉局勢，你開極限啊！夠啦，嗱你夠鐘嘅，啱啱夠鐘，半個鐘都中。啊咩事？唔好意思啊，彭總，我唔講嘢咧，係因為咧我真係太緊張同埋太認真。Holy 死咗！我哋可能玩完呢鋪就OK。嗱，記住啦，睇住我等你嚟一波嘅行，我嚟睇下可唔可以一次過搣晒全部。我一次一定要快，一定要快。
攞波。Yes sir。 Yes sir。廿秒，開極夏威夷啦！我冇開到。守住！逼企個門度！哇！我發現完全係我隊友喺度 carry， 我發現好似咩都冇做咁。開波極夏威夷能賽啦！贏咗！唔使開都贏咗！啊！又完全係隊友 carry， 我哋隊友。OK， 完成啦！好多銀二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到呢度啦，係咁啦。中意本片嘅就訂閱啦。而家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